大家好，今日我嚟拍呢個工業模組啦。唉，點解啲皮膚見到你一樣嘅？冇辦法啦，我哋冇皮膚啊，大家都，因為特別情況啦。唉，哇遲啲我會出翻冇皮膚啊，大家忍受下啦。個木啊，過嚟啊！今日我哋玩工業㗎。你有拍到咩？有啊，我有玩工業啊。你都有拍？拍咗好耐啦。我梗係知啦，你入咗嚟啊？入咗啦。你又唔掘木嘅你？你今次都幾好喎，冇咩窒機。上次真係恐怖，嚇死人啊！我哋絕對係會分集拍，慢慢一集一集咁拍。邊有可能一次出晒咁多啊？幾時先有橡膠樹啊？橡膠樹要揾嘅啲石油都係。你喺邊啊？我真係睇唔明啲咩鬼嚟啊！越睇越明。你喺邊啊？我掘緊嘢咯，掘緊木頭。我見你的喎。你梗係見我唔到啦，我識隱形㗎。支旗啊！我開咗坑地模組。你同我行開啲，唔好執咗我個工具箱。你掘多啲木啊！我要掘礦落去。哇！有水。哇！跌死喎！如果跳唔到真係，我真係覺得跳唔到。殺羊。好痛啊！哎！鬼叫。我拎咗個拔橡膠嗰個咩工具啦。不如你唔好整住啦，你而家都冇見到橡膠。都可以整咗先㗎嘛？咁嘅咩？整咗先唔得嘅。你真係啊！哇！好多樹啊，幾多骨？掘啦，掘啦！我有個水坑。借個工作台。掘啦，掘啦！Yes！ 遲啲我哋兩個將會拍0.12嘅全版。Oh shit！我被衝住啊！唉，真係慘啊！咁你去死啦！仲未死嘅？梗係唔會死啦！ No！我完全上唔到嚟啊！咁慘嘅你，你咪掂嘢咯！都冇橡膠樹嘅玩我啊！唔係之前我撞過啦，石油喺陸地竟然出現咗，真係啊！你過嚟揾我掘緊礦啊！你係咪有怪？有咩怪？睇下先，我睇下有冇怪啊！啊有怪得啦，唔使教。掉一把木過去。有怪先至可以整更多嘅嘢，拎佢哋嘅嘢。我要升士多啦。你喺邊啊？哇！我見到蜜蜂啊！打死佢！好飛得好高咯，完全。攞佢命！點解我見到係死落？係咪風嚟㗎？哇！風啊！打佢啊！打佢！呢個去打佢！打佢好似會跌低㗎。唔係，我哋要拎個咩捉蜜蜂嗰個嘢啊！勾他打唔到，蜜蜂勾到啦！啊！佢走咗啊！哎呀！你要用石點勾佢嘛？哎呀！佢走咗路啊！過嚟掘礦我哋，今日就喺度掘啦，暫時住落去。整床先啦。唔使啦，驚咩啫你？你喺邊啊？咪喺嗰個洞入邊咯。我見到咗一隻蜜蜂。不見你。鏟整埋先，抌晒啲木嘢。我唔見咗你喎。抄膠。見到啦。我咪喺頭先嗰度咯，有幾難見到啊！見到有隻蜜蜂喎。呢
個房係咪我開㗎？我記得，我唔記得咗。係嘅啊得啦，搞掂。做咩啊？斯內冇殺咗啊？有個蜂巢咯。嚇！等俾我，等俾我，我知道蜂巢有咩用，俾我，蜂。俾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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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俾我啊！我要啊！蜜蜂好有用㗎，啲咩蜂嚟㗎？工蜂嚟㗎。之後我哋要整，花盆嚟嘅咯。之後我哋要整一個嗰個乜嘢？哇！整嗰個呢個，整呢個蜂巢嘅，可以擺一啲蜂入去㗎，我記得。整個熔爐先。我整個木桶啊！木桶有咩用啊？我見到繩可以。好黑啊！有鐵，哇正！呢支屎，好似夜晚喎。夜晚咪封住個出口咯。幫啲木先，然後燒木炭。講得好。真係估唔到我隻眼咁犀利，咁黑都睇到。唔知原來有怪人殺咗你。邊有可能啊？有冇可能咁黑啊？最衰呢個。啊有！我見到有煤啊！過啦，過返嚟啊！閃亮嘅圓咩嚟㗎？揾啲木先。啊！過去啲，躝開。點解我整咗嗰啲樓梯㗎？拎啲木嚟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咁孤寒嘅得一粒煤，超孤寒。咁孤寒不如你唔好俾。啊！都整咗啦，就擺低佢啦。斧頭都就嚟爛啊！啲炭掘到未啊？掘咗一粒。哇！咁慢嘅你。今日得一粒。哇！會整啦。混淆我哋都冇還。哇！傳送棒喎，點整㗎？我哋。就嚟天啦！就嚟天啦！走喎！咩就嚟天啦啊！邊有咁快啊？整個鐵稿先我。你有冇推我？你封啊！你封啊！拎嚟好封。我得一粒泥。要封啊！你俾啲煤炭我啊！我封走啊！走開啊！唔好拎石頭啊！個煤係咪可以整擺落個？俾個煤我啊！俾個煤我！俾我啊！燒木啊！將個煤。好黑啊！你做乜嘢封啊？得啦，咁得啦，唔好理啦。我有床。得一個咋？係啊。哎呀，掘啦，掘去呢度。好黑喎而家。俾個炭我啦，擺箱度啊，將啲炭。包喺熔爐嗰度喎。呢啲阻住，好煩啊！你睇喺邊啊？雙啊！一時用兩時雙，一個咋？係啊，一粒咋。超孤寒啦！佢礦都唔得你講。我又有鐵，唔係嘛？ Go go go！分頭過啦，好啊。咁樣容易啲揾到多啲礦物。你向嗰邊啊，我喺呢邊啊。喂，你過去，你向左掘，你向左。我覺得得嘞，你咪燒咯。糟糕啊！真係。燒啊！
咩聲啊？我點知啊？